之前嗰兩集咧，我哋講過社交恐懼症同埋焦慮症嘅特徵係啲乜嘢，亦都分享過點樣用表達藝術治療去幫大家去舒緩一種壓力同焦慮嘅情緒。咁今集咧，我哋睇下原來創作嘅過程咧，仲可以係刺激緊我哋嘅大腦去產生一啲新觀點、新諗法、新靈感，甚至乎係自我察覺嘅意識喎。而當我哋好專注喺創作嘅時候咧，其實慢慢我哋嘅潛意識係有機會呈現緊喺我哋嘅創作過程同埋作品上邊，甚至乎將我哋嘅呢個恐懼都呈現埋出嚟。我哋不如先試下喺呢一塊水寫布上邊去畫一個圓啦。呢塊水寫布好特別嘅，完咗之後大家就睇下究竟有咩咁特別。呢個圓上邊咧，我哋可以將近期一啲成日喺嗰個腦海出現嘅一啲嘅影像或者畫面啊，咩都得嘅喎，可唔可以畫佢出嚟啊？嗱，記住喎，喺成個過程當中咧，唔需要理會自己係咪畫得靚唔靚，我淨係想將感受表達出嚟㗎。我哋成日都強調啦，創作過程non-judgmental係重要，因為我哋而家唔係參加一個美術比賽，我係想將自己內心嘅感受表達出嚟。好多時候，原來我哋嘅焦慮、我哋嘅恐懼係源自一啲嘅經驗。當我哋望住自己呢啲焦慮，可能係怕別人嘅目光，怕別人嘅批評，好多成日都覺得人哋會話自己做錯嘅嘢，離婚。當我哋望住呢一塊水寫布上邊呢啲唔好嘅經驗，或者一啲令自己感覺壓力唔開心嘅嘢消失時候，你會唔會覺得好治癒？